我記得嗰晚啱啱過12點，病人出奇咁少，大大急症室入邊加上光管嗰種慘白嘅燈光，就令人覺得好唔自在。當值嘅護士個個都靜靜地咁樣埋頭苦讀，準備夏天嘅各種考試，而我就閉目養神，連續幾日on duty都搞到我剩翻半條人命。唔知係咪鬼節意外事故就一定特別多嘅呢？魔著，請注意，一位車禍受傷市民將於5分鐘後到達本院，病人情況屬於危急，請急症室當值醫生準備。阿 Sir， 情況係點㗎？佢揸電單車嗰陣，俾對面線嘅貨車撞到，佢係撞到飛開幾十尺，成條路都係血啊！大樹司機就逃去無蹤，真係可惡啊！哎呀，真係陰公啊！個樣撞到咁樣啊！難聽啲講句啊，你阿媽都唔認得佢啦！傷者嘅呼吸同埋脈搏都好弱啊，高啦，我哋要快啲做手術啦！唉，知道啦。Certify 死亡時間係0147。唉，都係救你唔到。唉，我哋都盡咗力噶啦，唔好咁難過啦。Dr. Wong，你唞陣啦，等我哋跟埋啲手尾得噶啦。辛苦晒你啦，Dr. Wong。你係邊個嚟噶？點解知道我姓黃嘅？我咪你個病人咯，你唔記得啦？唔好意思，呢排我日日都 on duty， 成日係咁見病人，真係對你冇乜印象。係我自己唔好嘅，唔怪得你。我頭先執到張紙啊，你睇睇。咩嚟噶 ？AE5144，你咦？人呢？去咗邊啊？點解我對佢好似有種似曾相識嘅感覺嘅？Dr. Wong， 你翻嚟啱啦，我啱啱整好晒啲嘢噶啦，你做一對咯噃。嗱，呢張咧就死者嘅死亡證，呢張咧就身份證，冇錯，嗱嗱聲簽個名啦，我拎翻出去啦。乜係佢啊？冇可能噶。Dr. Wong， 你識佢噶？唔會嘅，點會咁噶？我頭先先喺廁所見到佢嘅啫，仲同佢傾過偈嚟嘅。Dr. Wong啊，你塊面都青晒咁嘅，你咪撞鬼啊？你答咗我先，你頭先有冇見到有個人喺廁所出嚟啊？有，咁咪有咯。咁佢行咗去邊啊？嗰個人咪嚟咯，半夜三更仲點會有人喺度噶？唉，你真係咧，呢個時候仲喺度講笑。嗰個警察咧？去咗候診室嗰邊同家屬講嘢咯。阿 Sir 啊，我執到張紙啊，可能同你呢單 case 有關嘅。咦？去咗邊啊？唔通跌咗？你慢慢搵下。可能真係跌咗喎。不過唔緊要，我記得上面寫住嘅係 AE5144。吓？AE5144？我估應該係個車牌號碼嚟嘅，邊個俾你噶？唉，我都唔知點講啦。講出嚟你都唔會信嘅啦。哦，明白嘅，單 case 我哋會查噶啦。我哋呢做警察嘅，成日都會遇到呢啲事噶啦，尤其呢段日子係咁噶啦。慣咗唔會驚，佢都係想你幫下佢啫，幫得到咪幫咯。幾日之後，嗰位阿 Sir 同我講，我俾佢嗰組號碼係一架貨車嘅車牌。而亦都證實咗死者係俾呢架貨車撞死嘅。